我哋喺今年6月25日將會率先喺港珠澳大橋、香港口岸嘅離境大堂推出無感醫道嘅服務。作為行政長官2025年施政報告中提出嘅全港首個無感通關試點，無感醫道運用容貌識別同埋人工智能影像分析技術，當使用人士通過無感醫道時，會進行身份辨認同埋核實，全程只需要5秒鐘。使用人士係唔需要停步，更加唔需要出示香港身份證或醫道二維碼，為旅客帶嚟無感通關嘅體驗。